我哋而家睇下點樣開始 set TM7啦。Start。首先係揀我哋嘅語言。咁中文咧通常都係最底嘅啦。我哋揀繁體中文。國家咧，我哋揀英國。咁咧，佢就會出咗啲安全須知俾我哋睇啦。咁佢話咧，最好就只能使用原廠配件。請勿喺爐頭上面使用小米。發生過熱時咧，請停止使用設備。即係滾瀉嗰時咧，你就唔好即刻撳停佢啦，唔好再用啦。內容請勿過滿，即係咧佢入邊咧有條 max 個線嘅，我哋唔好超過嗰個容量。2.2升，要正確鎖定刀頭同埋隔熱底座。閱讀所有說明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撳你屋企個 WiFi 啦，輸入你嘅密碼。好啦，set 咗密碼 WiFi 密碼之後咧，就登入 Cookie 度啦。登入 Cookie 度咧，我哋可以選擇用手機咧 QR 去啦，掃描去啦，或者咧我哋用手動登入啦。我哋而家揀手動登入。咁咧就輸入你嘅 email 同埋你個 password。設定咗 cookie 圖之後咧，佢就話俾你聽 OK， 下一步啦。跟住咧就揀主畫面咯。我喜歡每日靈感，下一步。我喜歡自己規劃，下一步。我喜歡實用工具，下一步。咁啊揀啦。每日靈感咧就係咧佢咧好似我哋手機 app 咁啦，佢會每日彈啲食譜出嚟咧，提議你做呢啲食譜好冇啊？呢個咧就係一半一半啦。呢個咧就直情係咧嗰個功能頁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咧就一半一半啦，不如咁啊揀呢個啦。跟住咧佢就好似我哋 TM6 開機咁樣啦，需要軟體更新喎。咁我哋就立即更新。佢咧第一次咧 update 嗰陣時咧，軟體更新咧都好似小米咁樣嘅，大約要幾分鐘啦。不過今次嘅時間咧就比小米 TM6咧快咗少少啦。update 完畢之後，佢會重新開機啦。好啦，佢 update 完咧 software 之後咧，佢會重新開機，跟住佢又溫馨提示啦，只可以使用原廠配件，唔好喺爐頭上面使用。如果滾瀉咧，即刻停咗佢，唔好超過 max 2.2升，要正確咁樣鎖定嗰個刀頭同埋底座，唔好撞佢倒瀉佢。閱讀說明書，祝你有美好嘅一天。
咁同我哋 TM6 一樣啦，購買 TM7 咧係有3個月曲奇度免費試用嘅，咁加埋你下載 app 咧有1個月咧，咁即係你有4個月免費試用啦。咁喺2025年咧，每一年嘅年費咧就係$50一年。咁我都建議大家去買嘅，因為咧每季咧每個節日咧，我哋公司嘅開發團隊咧都會推出新嘅食譜推出市場，所以咧成日有食譜新嘅食譜。我哋又嚟睇下 TM7 新嘅版面啦。我的一周清潔，我哋試下撳清潔睇下。咁我相比起以前咧，好似快咗好多咁樣啦。散時清潔大約2分鐘，標準清潔8分鐘，快速清潔8分鐘，高溫清潔14分鐘，強力清潔8分鐘。佢仲會咧話係咪俾有圖片俾你睇咧？你邊種污糟程度咧係用邊種去清洗啦？